以自製樂器聞名嘅日本表演團體明和電機最近到咗香港演出。我攞咗個簽名，唔係攞咗簽名，攞咗嗰個 label 咧，一陣間就可以上台同阿社長去攞簽名，我好緊張。睇下一陣間同社長影相嘅心情會係點先。一間工廠嘅老闆上台唱歌跳舞，叫好又叫座。呢一啲樂器全部都係佢哋發明同埋製造，咁部分呢仲有得賣添。簡單諧趣嘅舞步，目無表情嘅舞蹈員，仲有傳統藍色工廠制服，組成明和電機嘅表演風格。我而家做緊嘅嘢，除咗係做嘢，都係喺度玩緊。咁而我都玩得好徹底。如果你希望好似我咁樣，都請你去玩得徹底啲啊！冷靜啲先，過去先。今日挑戰成功，攞到簽名。又有合照，好開心啊！今日，我唔知講咩好啊，係咁啦。睇翻1年前嘅自己呢，其實得着有好多嘅。咁啊，嗰時又無無聊聊拍片，至到好認真咁樣辭咗一份全職嘅工，再租埋個 studio 搞創作，想學更加多創作相關嘅知識，就走去再讀書。呢啲全部都係喺我1年前發生嘅。我唔夠膽講，依家叫做有成績。但正如社長所講，就算係玩都要玩得徹底啲，更何況依家我係為住自己嘅夢想而奮鬥呢。我相信只要堅持呢，小哲將來一定係會成功嘅。咁大家都要為住自己嘅夢想玩得徹底啲啦，加油啊！嗰日去 YouTube 參加 Sky100嘅活動，見到我哋偶像 Hikaki。喂，夠啦，你唔好再扮佢啦！你以為自己大過超仔嘅？對唔住啦。嗰日發生咗咩事？快啲去片啦！知啦！